上次嚟咧就聖誕節嚇，今次嚟就復活節。咁我覺得咧，就正話都同阿 Philip 講咧，即係其實時間過得好快嚇，即係有時我哋啲教書嗰啲咧，真係唔覺得時間過嚇，眨下眼就1個月，眨下眼就1年，眨下眼就1世嘅嚇。咁聽阿 Philip 講佢嘅女喺呢個嘅宿舍裏邊咧嚇，咁都勾起我啲回憶啦，係咪嚇？咁其實我個細仔都大過佢個女嘅嚇，我大仔已經出嚟做嘢㗎嚇，咁所以咧即係睇翻佢哋嗰個嘅成長咧，特別覺得嗰個嘅咧係覺得係好快嚇。咁嚟到佢一齊去思考咧，就係講呢個嘅相信大家咧都好熟悉㗎啦。耶穌即係傳道之前啊，即係俾喺曠野裏邊咧係接受呢個嘅試探嚇。咁有3個試探嘅，不過咧今日咧就時間關係咧，我講1個嘅啫嚇，因為我咧即係如果我講晒3個嘅話咧，可能大家都係要接受翻呢個試探嘅，就係飢餓嘅試探，就唔好啦嚇。我會講翻幾樣嘢咧，即係咩叫試探啦，咁我亦都提過㗎嚇。咁跟住就係講，主要就係講喺我哋從呢個嘅試探裏邊咧我哋可以係思考到啲乜嘢嘅嘢啦。咁咩係試探咧？試探咧就有中文咧就引誘啦、誘惑啦、勾引啦。咁個詞語咧就帶俾我哋一個好重要嘅信息，我嘅理解就係被動嘅喺試探裏邊。同埋咧，你最慘嘅一樣嘢就係你唔知幾時咧佢試探你嘅。咁好多時都係咧，即係我哋經歷過之後咧，我哋先知道，哎呀，原來係俾人試咗喎，係嘛？就Philip話咧，即係撒旦咧就呢個係佢唯一嘅工作嚟㗎啦，由創世第一刻開始咧，佢就去試探你。個試探係咩嘢？去勾引你，佢誘惑你，一樣嘅啫，一個就係你將你或者將我哋咧拉去佢嗰邊。就拉一推嚟神嗰度，呢個就係嘅。咁所以咧英文咧就 temper 啦，即係那試探者即係話咧專門咧係做呢一樣嘢嘅咁我哋記住第一樣嘢咧就試探咧係冇，即係我哋好被動嘅。咁所以主禱文話咩求主讓我哋不入試探，唔好遇見試探知道我哋都頂唔住㗎啦，好多時候都係咪？咁但係雖然係咁樣樣，但係試探有冇第二個意義咧？有第二個意思咧叫 test 如果你睇翻英文聖經咧，舊啲嗰個版本咧就譯 tempt，新啲嗰個譯 test 嘅。咁test 咧又唔同喎 ，test 就係試煉考驗係嘛？好似正面啲喎。我教書嘅啦最中意出 test 啦，係咪？咁學生就好憎 test 嘅，係嘛？好多未見過啲學生，哎呀，俾測驗我啦好少嘅，除非嗰個成日考第一嗰個啦，係咪即係每一年測驗佢都出嚟，我又得啦，係咪？咁如果我識嘅測驗你次次都滿分嘅，我咪好渣，係咪？咁所以咧一定唔可以咁樣樣嘅咁所以咧試驗或者測驗咧係都有一個正面嘅意義。呢個正面意義就係話，當我哋經歷過呢啲嘅試驗嘅時候咧。其實我哋係得到嘅，因為我哋從來都冇經歷過個試驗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有好多嘢我哋係唔知嘅，好似我哋打針咁樣，打針其實係一個 test 嚟啫嘛，係嘛？試下俾啲弱啲嘅病毒或者細菌嚟，睇下你搞唔搞得掂啊嘛，咁你都會有啲唔舒服㗎，你會發燒，就細路仔對面係健康院或者細個喺度打針嘅，咁即係你。打完針之後，發完燒之後，你發覺佢通過咗呢個試驗之後咧，佢會變得更加強壯。所以我基督徒去面對呢個嘅試探，面對呢個嘅試驗嘅時候咧，一方面我哋要謹慎，但係一方面都唔需要太驚因為我哋知道咧只要我哋個方法正確嘅話咧我哋可以勝過呢啲嘅試驗，而我哋咧亦都係同神嘅關係會好啲，我哋嘅信心咧係會堅強一啲嘅。咁所以咧呢個試驗試探必然係無可避免咧咁我哋就要了解清楚佢點樣去運作佢點樣去令到我哋係累低咁嗰啲啦。
咁啊正面啲睇，其實聖經有。咁啊第一個試探其實耶穌示範咗點樣去面對呢個嘅試探嘅，咁所以試探或者試煉咧，即係積極嘅意義。所以咧，即係Philip 正話講得好好嘅即係呢個我諗好多個係信耶穌信得耐嘅人咧，都有個類似嘅經驗。每次你想振作咧，譬如係起身讀下經總之你祈下禱咧，咁你嗰個禮拜你就一定好煩，好多難咗嘅，一定有嘅大大小小。甚至你個心裏邊興起一個積極啲嘅意念我要同呢個姊妹和好，好啦，見到佢個樣我就好，我而家祈禱到之後，我同佢和好咧，嗰個禮拜你多數見唔到佢㗎，冇機會俾你去積極嘅，到到你個心淡咗嘅時候佢又出現翻嘅時候，你話係咩咁嘅嘢？咁又搞掂㗎啦，即係話咧，即係我個經驗就係話，當我想振作想積極嘅時候咧，一定好多難咗，不過啲難咗好似魔術咁一個幌子嘅啫。只要我哋認清楚，我哋堅持翻喺信仰嘅道路裏邊咧我哋會發覺好快冇咗呢啲嘅難阻，勝過呢個試煉，而我哋嘅屬靈嘅生命咧又會得到一個嘅提升咁我哋一段好熟嘅聖經係咪啊？大家都讀過嘅咁我哋一齊讀下呢4節聖經好嘛？預備起。當時耶穌被聖靈引導曠野，受魔鬼的試探。他禁食40晝夜，後來就餓了。那試探人的進前來，對他說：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吩咐這些石頭變成食物。耶穌回答說：經上記着說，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乃是靠神口裏所出的一切話。好熟咁大家都識背㗎啦呢句即係我上網咧睇咧，即係關於呢一個嘅試探嘅我上嗰啲圖片啦咁發覺好多嘅，好多漫畫好多 LEGO 公仔都有咁有個人跪喺度，咁後邊有個好似魔鬼咁樣咁但係其實嚟講咧，我哋睇耶穌受試探呢個嘅背景咧四福音裏邊咧3卷福音書都有記載嘅，馬可就最簡單。咩簡單？馬可就係話耶穌去到曠野嗰度受試探嘅啫，咁搞掂㗎啦。個過程係冇嘅，但係呢一個嘅馬太同路加咧就係好詳細到咧第一個試探點，耶穌點答，第二個試探點就抄點不過咧兩卷福音書都有啲分別嘅，就個次序上嘅分別咁呢個有機會再同大家講落去嘅時候咧，即係我覺得呢個都幾有趣嘅不過我哋唔講呢樣嘢。咁但係兩個嘅記載咧，係同喺四福音或者係馬太同埋呢個嘅路加嘅記載咧，係都有認識嘅，都係一個嘅轉述式。基督徒咧，我哋就讀聖經咧，我哋又好少懷疑嘅。耶穌講乜我哋講乜啦，係嘛？基督聖經寫咩寫乜啦。咁但係有好多人咧即係純粹從一個閱讀者嘅角度嚟睇咧，佢係會有啲嘅質疑。邊個見到啊？邊個見到馬太點會見到耶穌錄影㗎嘛？係嘛？唔可以睇翻當時曠野裏邊嘅情況㗎嘛？係咪啊？呢個推斷咧係好即係都幾成立嘅咁你聖靈感動呢個嘅馬太或者係路加寫出嚟係咪啊？咁呢個如果你咁樣答咧就完㗎啦。咁就唔使諗都寫下出嚟咁當然呢個亦都係我哋嘅信念嚟。咁但係比較合理嘅，或者我哋會覺得係一個即係馬太或者門徒記述翻耶穌嘅資料嘅時候咧，好多嘅嘢即係門徒親眼見啦，譬如上山改變容貌嗰啲，或者耶穌嘅教訓嗰啲門徒會知啦。咁但係呢一個唯獨是佢都未有門徒嗰時係咪咁應該係耶穌講翻俾門徒聽嘅耶穌就話當時我係試探，我又好肚餓，咁我咧就魔鬼咁樣嚟，我又咁樣答佢咁呢個咧係應該係最合理嘅推斷。咁於是啲人又問：好，耶穌講，咁我仍然要懷疑一樣嘢，佢哋究竟係真係親身經歷啦，抑或係一個思想嘅掙扎咧？分到呢樣嘢？真嘅經歷就係話，即係有隻魔鬼嚟到同你講，變包啦，係咪啊？
思想嘅掙扎咧就係、其實魔鬼咧係唔係一個具體嘅出現嘅。你喺佢腦裏邊，你去諗一諗，我肚餓，我變嚿石頭變麵包得唔得啦？跟住原來呢個意念咧都係魔鬼嚟嘅咁唔好講得咁複雜咁反正嚟講咧即係耶穌接受3個嘅試探咧，我哋信耶穌嘅人咧，我覺得呢個係一定係一個嘅事實嘅記錄嚟嘅即係如果你話即係我哋信耶穌噶嘛耶穌唔會講大話噶嘛。咁你話，佢第一件事耶穌講大話，咁你唔使坐喺度啦即係都冇用啦，係咪即係你諗下，係咪一個人講嘅説話係唔可信嘅話，你就要信佢為你死、為你復活，咁係咪好荒謬咧？係咪好啦如果我哋信呢樣第一個信念，好耶穌即係講嘅，你説嘅，我就信。咁有咩意義咧？有咩象徵嘅意義咧？有嘅即係如果我哋講整個聖經嘅時候咧，啲嘅聖經學者咧就話其實第一個試探係關乎食物嘅又第一個試探都係關乎食物嘅。當個蛇叫佢食當然個象徵意義更加大啦，嗰個果子係嘛咩同我咁但係亞當係食咗嘅喎，係咪亞當係食咗嘅，係令到人同神嘅關係突然間斷開咗。但係耶穌係點係冇聽從到魔鬼嘅呢一個嘅提議呢個係善意嘅提議嚟嘅佢同神嘅關係真正同神嘅關係咪例如摩西同新摩西摩西上去呢個嘅西奈山，即係接十誡之前咧，其實佢都有禁食嘅以色列人喺呢個嘅曠野咧係漂流咗40年嘅，耶穌又係禁食咗40晝夜嘅。咁所以咧，你哋話40有啲咩嘅意思咧？咁我哋知道摩西係帶領以色列人係逃出埃及，係咪脫離嗰個嘅奴隸枷鎖嘅。耶穌係將我哋拯救出嚟，脫離咗，亦都係另一個奴隸啦，即係脫離咗撒旦嗰個權勢，以致我哋得到自由。咁所以咧，耶穌接受試探，其實唔係佢單係佢自己一個去面對，而係話咧引申出嚟咧，我哋可以睇到對我哋今日咧每一個嘅信徒咧，其實都可以喺呢一個嘅佢嘅呢個經歷裏邊咧，係揾到一啲嘅好積極嘅意義同埋我哋嘅意思喺度。我哋睇睇呢句説話咧，即係你會睇到咧，我哋唔好輕視我哋嘅對手。你係好犀利，一個非常之聰明同埋咧係好令到你好舒服嘅。聖經都話啦，撒旦即係即係我樣咧就唔似魔鬼嘅點解？因為我唔夠靚仔唔夠光明。因為聖經形容魔鬼咧就係化作光明嘅天使呢個就係最犀利我哋成日話形容啲魔鬼咧耀眼，你見到佢走嗰啲咧咁你識避係咪最恐怖嘅試探就係根本你唔知道佢試緊你，但係你就中咗招撒旦呢句説話咩嘢咧？係嘛？你若是神的兒子，可以吩咐這些石頭變成食物。呢句説話好高技巧嘅喎，係咪？你變又死，你唔變又死喎，係咪你變食物，將石你肚餓啊嘛。嗰個背景就係你餓咗40日，喺你肉身最大需要嘅時候，佢話俾你聽你將啲石頭變做食物啦，咪解決咗你個需要咯。係咪一個好合理嘅提議？佢關心你喎，係咪你肚餓食啲嘢啦，係嘛不過冇嘢食不過你有能力㗎，你變一變咯，係咪即係呢一個咧，佢幾個點咧，或者幾個 check point 咧即係都係好難去拒絕，同埋你一下唔小心咧就係喎，我肚餓喎，我又有能力喎，係咪咁我食咯，係嘛？咁就死咗啦。點解死咧？即係唔係話撒旦嘅提議唔恰當唔合理嘅，最緊要係邊一個提你㗎嘛？同埋佢最背後嘅居心係咩啊嘛？係咪真係佢冇死你冇嘢食，佢咩嘢咧？係咪佢都有能力，即係掟撒旦都有一定嘅能力㗎嘛？係嘛？咁但係呢句説話嘅重點就係佢就係既係質疑
又係肯定即係問翻耶穌啊，你係咪神嘅兒子啊？其實就係你若是神的兒子啊嘛，即係如果你係神嘅兒子咧你就有呢個能力將石頭變成。你唔變咧，即係你唔係咯，係咪你變嘅意思，你證明俾我睇，係咪咁但係耶穌有冇能力將石頭變成食物啊？各位有，毋庸置疑，唔使諗。耶穌知唔知自己有呢個能力㗎？知，係咪？你諗下啦，當我知道我自己有呢個能力嘅時候，我為乜事要證明俾你睇？都唔係冇呢一個嘅經歷過。我哋睇第一個神蹟就係將水變酒啊嘛，係嘛？跟住5000人吃飽，4000人吃飽，隨便嘅，即係你係冇一定有呢個能力，佢亦都係神嘅兒子。但係試探呢個試探嘅重點咧，我嘅理解咧就係同我哋而家個意義，或者耶穌頂得住啦，係嘛？對我哋嚟睇嘅時候，我分咗3方面去睇。第一方面，佢係扣住一個好現實嘅肉體嘅需要。你餓咗40日，你就要食嘢。嗱，呢個亦都睇得到，即係耶穌偉大嘅地方，佢係道成肉身，佢真係有一個嘅肉身嘅需要嘅。一個人肚餓嘅時候咧，係好，即係其實都幾辛苦下嘅。如果你再引申嘅時候咧，就係你嘅肉體最大需要、最軟弱嘅時候咧，其實你好多嘢你都即係你好多嘅原則你守唔到嘅。喺你最軟弱嘅時候，佢提出一個最窩心嘅提議，就係你食嘢啦。你將石頭變成呢個嘅麵包啦，呢個乘虛而入咧，呢個係最重要。所以我哋睇到一樣嘢咧即係那試探人的，佢揾個機會咧，就係你最虛嘅時候。幾時係你最虛咧？肚餓係我哋冇乜感覺。你對上一次肚餓係幾時咧？即係而家我哋嘅運作係唔俾我哋肚餓啊嘛！我哋而家食飯唔係因為肚餓，係因為夠鐘。同唔同意啊？只有 B B 仔肚餓先至係會喊噶嘛，係嘛？而家 B B 仔一開始都4個鐘頭就塞支奶落去，你佢餓唔餓噶嘛？係咪？我哋已經係被調教咗係睇鐘食飯，唔係睇肚餓食飯嘅。所以有時係食飯係好痛苦㗎。你翻 office 你知啦，哎呀1點鐘lunch time 啊，係咪？咁又唔肚餓，但係你又要出去食飯喎，係咪？咁出去你又少飯咩都好啦，咁總之就係睇鐘食飯。咁所以嗱呢方面撒旦引誘唔到我㗎啦，係咪？因為我唔係肚餓嘅人。但係你呢一個只不過係一時啫嘛，肚餓。古代嘅人冇乜咁多嘢食咧，飢餓係一個好具體嘅一個嘅，大家都明嘅。但係而家嚟講，你嘅虛係咩嘢？你病試過？簡單到感冒牙痛都唔好講話經歷過啲咩大病嗰啲你都想死啊！呢個時候即係你祈禱，一祈完禱仲發燒嘅，一祈完禱仲未好嘅，係嘛？呢個係你嘅虛。第二個虛唔係一定你嘅肉體，係你精神嘅虛，你心情好，你情緒低落，呢個又係虛。點解你唔開心？又話人民冇得食，係咪？人民冇得住總之唔開心啦。有機會同大家講下呢個嘅唔開心、憂慮嘅問題。總之你個虛。所以當我哋肉體係最軟弱嘅時候，我哋要留心。呢個時候就係試探最容易進入嘅時候。第一。第二呢個試探嘅重點，個重點就係引誘，即係撒旦一招嘅啫，就引誘你離開神，對神失去信心。點解將呢個嘅吩咐呢個嘅石頭變成呢個嘅食物，係會係呢一個嘅離開神咧？耶穌嚟呢個世界嘅使命係乜嘢嘢？佢道成肉身住喺我哋中間示範上帝嘅喜悅嘅一個嘅生命係點樣樣啊嘛？即係如果佢話我用翻神嘅身份咁搞掂晒啦，大家都信啦，係咪啊？呢個唔係神嘅方法。佢用神就人嗰個嘅生命，所以你無一刻耶穌係忘記自己嗰個使命。去到十字架嘅時候，佢都知道佢自己做緊啲乜嘢嘢。如果佢係走一條捷徑嘅道路嘅話咧，其實係
即係其實喺第二、第三個試探裏邊咧，佢魔鬼定個把嘅嘢唔好講嚇，即係走捷徑，你搞掂啦，你都想人信啫嘛，翻上帝嗰度啫嘛，係嘛？即係你諗下，今日我哋教會嘅恩禧堂啊，如果我哋有神蹟啊，我諗即係星期日冇得坐滿呢度啊，排到出去馬場都得啊，只要有一個人即係耶穌少少嘅神蹟，咩癱變起身啊嗰啲，係咪啊？即係嗰啲即係最近即係咩去紅啊又塞車，去邊度又塞車，所以啲人都即係你大家知道咩開庫係咪啊？係咁要簽1億嗰啲，啲人都去啦。係咪？如果有個聖經嘅神蹟喺度嘅時候，哇得，咁我有時都祈禱啊係喎，咁咪得咯，係咪啊？你諗到，你估神諗唔到咩？點解我哋要思想嘅？點解神啊喺今時今日啊唔用翻，或者係喺聖經裏邊嗰啲所謂嘅神唔係所謂嘅，聖經裏邊真係神蹟嘅，聖經嗰啲神蹟嚟到去推展佢嘅角度，要靠我哋係咪啊？逐次去探訪啊，陪飲茶好多次啊，係咪啊？祈禱啊，先至吸引人哋去信佢咧。呢個係我覺得好重要。我哋要記住，唔係捷徑。而第三冇人知嘅。耶穌喺曠野裏邊40晝夜，你有邊個陪佢咧？冇。佢變嚿石頭做麵包，擠落你個口，得唔得？得。有冇人知？冇人知，互相大嗌，係咪啊？呢個試探另外一個好重要嘅，即係我體會就係話，唔好諗住冇人知，唔好諗住自己一個人，於是就講，因為唔係冇人知嘅，成個過程神喺度，神喺度啊！所以耶穌嘅回應嚟講咧，又係一個非常之精彩嘅回應。耶穌嘅回應亦都咁講翻3個字，我冇否認到。就好似聖經後來耶穌回答一啲嘅法利賽人質問就係：你説的是我係神嘅兒子，我有能力將呢一個嘅石頭變麵包不過我唔使喺你面前證明，肯定翻一句嘅申命記裏邊嘅説話需要，即係肉體嘅需要，簡單嚟講可以等嘅我陣間冇得食咩？係咪啊？我當下你提要我肚餓，我係肚餓但係我為咗一個更加高嘅理想，我唔墮入你個陷阱裏邊，係咪好重要？呢句聖經引翻出嚟嘅就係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留意個字咧係單靠食物。耶穌冇否定到人需要食物㗎，佢都冇否定到自己有所嘅需要，係肚餓。所以我哋陷喺呢個嘅試探或者陷喺苦難裏邊嘅時候嚟講咧，我哋即係有時同弟兄姊妹傾嘅時候咧，好快過去啊咩，咁佢係真係痛緊㗎嘛，佢係真係受傷嘅時候咧，我哋要肯定翻呢一個係一個具體嘅感受，唔可能搣走嘅，不係我哋人生嘅唯一嘅目標。人生嘅唯一目標唔係淨係話食飽飯讓我哋生命繼續落去。如果你問到個問題，究竟係為乜嘢我哋要繼續落去？所以喺呢度嚟講引翻申命記呢句説話嘅時候就係不是單靠食物，認咗啦。第二亦都肯定翻自己嘅身份你話我係神嘅兒子，我係神嘅兒子，正係因為我係神嘅兒子，我知道我嚟到呢個世界上面嘅使命，我知道我係呢度嗰個嘅行事嘅原則，所以有人會聽你嘅，呢個係好重要。而第三我有能力嘅石頭變成麵包變食物，有能力嘅，不過我呢個能力係順服喺上帝嘅旨意，喺神嘅安排裏邊。所以呢度睇嘅時候我哋睇翻呢件耶穌引用嘅經文嚟講咧，係申命記第8章第3節。大家知道申命記咧係摩西係臨終嘅時候同班以色列人講嘅，佢哋即將入到迦南啦，即將呢個嘅神嗰個嘅明顯嘅臨在咧係會冇㗎啦，即係冇雲柱冇火柱冇嗎哪㗎啦。佢哋要藉佢自己，佢哋要建，即係依照神嘅意思。依照神嘅律法，要建立一個合乎神心意嘅國度，合乎神心意嘅國度，而都佢哋好明顯嘅領導人摩西後嚟唔喺度㗎啦，咁
咁啊於是就將好多嘢咧吩咐落去。咁而第8章咧係相當之精彩嘅即係我成日都要讀一讀得嘅，我哋住喺香港咧一定要成日讀嘅點解咧？你要講講咁其實就係、簡單啲嚟講，就以苦練試驗回應試探，因為第8章其實雖然話講話不如單靠食物啦，其實佢係講翻以色列人喺整個40年嘅曠野生涯咧，其實係一個試驗嚟，其實係一個苦練嚟嘅，用翻聖經嘅説話仲有一樣嘢就係、40年與神同行經歷，肯定信心同埋人生方向。點解係呢句咧？所以有時你讀聖經到呢度咧都好猛人，好猛人。曠野裏邊40年，每一日係經歷神嘅同在同埋供應。一日擘大眼見到呢個嘅雲柱，臨尾埋眼時候見到火柱，一出去執馬拿，一個禮拜食鵪鶉，係咪啊？成例嘅，同埋好多次嘅神蹟係大規模嘅，大家都知嘅，大嘅啦。當佢經歷係咪應該對神好有信心啊？係咪啊？雲柱火柱指引你嗰個方向，喺曠野裏邊嚟到去度，咁你可以去發怨言嘅，成日都係咪兜嚟兜去冇咩咁嗰啲啦。但係我哋唔可以否定嘅就係、神嘅臨在係非常之明顯嘅。所以理論上佢哋應該相信神嘅供應，啱唔啱？日日出去都有嘢食喎，都執到，係唔使耕田嘅，好準時嘅，係咪應該珍惜同神嘅關係啊？以色列人好快忘記，覺得呢啲嘢係應份，覺得呢啲嘢咧係必然，亦都唔珍惜嗰個關係。有時咧，啲仔女同我哋都係，你諗下我譬如啲仔都大啦如果你有細路嗰啲知道，啲仔會唔會擔心一般計下，即係我唔講特殊喺香港嘅一個普通嘅家庭嚟講咧，啲仔女最唔擔心嘅就係冇飯食嘅，係咪？係咪啊？冇飯食都等低錢，你自己出去食啦。佢唔會嘅，佢只係咦你嘅啫嘛，又係食呢啲。係咪啊？即係你做父母嘅時候嚟講咧，煮埋俾你食，你都嫌三嫌四嘅喎，係咪啊？嗱呢個有少少呢個嘅意味嘅。我咁多年對你，我做父母即係我睇 Facebook 我啲學生啲細路即係啱啱今日睇到有個好舊生，佢個仔1歲，哇金菠蘿喺 Facebook 度好多相你知道㗎啦，係嘛？即係由佢出世第一日咧食咩奶粉，去過邊度玩，嗰啲全部有晒嘅。佢仔第日長起翻呢啲，佢會話：哎呀媽好感動唔會，多數唔會。但係我哋一個肯定就係佢知道我哋就係佢，啲人一樣。咁所以點解我成日強調呢一樣嘢咧？我哋生命裏邊，我哋有冇經歷過神？經歷。唔係隔離嗰個。咁你有呢個經歷，你把握住嘅話咧，你面對試探嘅時候，你就有把握。都唔係好容易放棄，好容易放棄。咁當然唔好講話恨添啦，係嘛？我有啲咩你唔俾我咁樣，係嘛？咁知道呢個禮拜其實都好傷感嘅，作為父母係睇呢兩日嘅新聞，係咪啊？好，真係幾傷感。點做得出？點解？除咗又即係人生壞到極處之外，壞到極處都唔會咁覺得係好真係唔係好明神國即係唔珍惜人嘅關係，你唔珍惜都算啦，係咪啊？咁當然即係細節我哋唔講，都係睇翻呢度。咁我哋睇第8章時間關係。點解話我哋睇翻上文下理咧？嗱，耶穌引呢個聖經咧就唔係斷章取義嘅即係喺猶太嘅拉比裏邊嚟講咧，基本上佢哋非常之熟舊約摩西五經嘅，噏一句就知道前邊後邊究竟講啲咩嘢㗎。咁所以我哋睇呢段聖經咧，應該睇埋前後後。前後係講咩係分界佢嗱，你要謹守遵行，所以你得進入去耶和華列咗應許呢個地，即係神對你好㗎。你要紀念耶和華喺曠野引導你40年，要苦練你、試驗你，知道你嘅心裏面如何肯守的誡命法，係試驗你有積極嘅效果㗎。點解要試驗你啊？Why me？係嘛？
我哋會問㗎，邊個民族值得神咁樣安撫啊？係咪啊？按照供應嘅喎，個條件就係咩啊？你守佢嘅誡命，誡命難唔難守啊？其實係一個生活嘅規律嚟啫嘛。叫你對人好啲，咁呢啲好難守咩？係咪啊？對人好啲，孝敬父母，我就睇咗不可殺人、不可奸淫呢啲咁簡單，即係唔好話簡單啦，係咪啊？好難守先，9成9嘅人咧，基本上咧，即係好唔守嘅，係咪啊？唔可以貪心。當你有足夠嘅時候，你跟上帝嘅規律去生活嘅時候咧，基本上你明白嘅時候咧，你又唔需要太擔心啦，亦都唔會貪心。咁所以其實就唔係難，所以佢叫呢做苦練喎。嗱，我留意第3節，任你飢餓，將我和列祖所不認識嘅嗎哪賜給你吃，使你知道人活着唔係單靠食物，乃係靠神口裏所出嘅一切喎。你都講另一樣食飽個肚唔係最重要啊，弟兄姊妹今日。特別香港，我哋有嚟自世界各地嘅美食，我哋從來唔擔心我哋肚餓，我哋好耐冇捱餓嘅日子啦。今日我哋用喺唔食嘢，積極令到自己唔食嘢嘅金錢係多過我哋食嘢嘅金錢，係咪？我哋嘅煩惱係因為我哋食得太多，唔係因為我哋冇嘢食。點解？我哋更加諗深一層。人活着不是單嘅話，口裏所出嘅一切話。咁我哋話我哋今日企喺呢度，我哋經歷過神嘅恩典，我哋眯埋眼諗一諗，日子裏邊點樣帶領，令到你衣服沒有穿破，你嘅腳沒有腫。過去嘅日子裏邊，神點樣帶領我哋同埋我哋嘅家庭係生活喺呢一個嘅土地裏邊唔需要擔驚受怕。係只要喺呢個地方係能夠有自由敬拜，係咪啊？唔擔心行出街俾人揼一身，隨便揼一身，揼完一身仲要屈你阻街嗰啲咧，係咪啊？嘅恩典，我哋咁豐富嘅時候，我哋能唔能夠面對一個最簡單嘅呢個嘅試探咧？神嘅帶領，你都講過，我哋嘅經歷係肯定我哋跟住相信到底嘅一個重要。所以我成日都強調一樣嘢咧，星期日翻嚟講見證，我哋數算神嘅恩典，好重要最重要嘅唔係坐喺度聽，最重要你諗下我有啲乜嘢即係譬如我覺得其實雞毛蒜皮真係雞毛蒜皮嘅。喺雞毛蒜皮裏邊，我哋經歷到神嘅恩典好重要。我成日同神求唔好俾啲大過雞毛蒜皮嘅嗰啲經歷，就好大件事啊！係咪啊？我唔需要死過翻生，係咪？我唔需要大經歷因為我受唔住雖然神都會俾呢啲我一摸一望嘅時候咧，打冷震嘅。你知道原來你係執翻條命嘅時候，知道你原來少少係會影響咁大嘅時候咧，我哋頂住我點能夠唔謹慎嘅？命論內呢個口裏面所出一句説話一切話咧，其實就係摩西所指嘅就係神嘅吩咐係對神對人嘅要求。今日神口裏所出嘅一切話，大部分保留咗喺聖經裏邊啦，保留咗喺呢一個嘅以色列人經歷神嘅裏邊啦，耶穌嘅教訓啦咁我哋明唔明解咧唔明解咪讀經咯，係嘛？翻嚟聚會嚟到去研讀下，我哋去明白神對我哋嘅心意，呢個係重要人嘅要求。咁守神對人嘅要求有咩好處啊？好處就係你知道人生嘅目的，同埋主要就係你可以抵抗呢個嘅誘惑唔令到自己係太過呢個嘅呢個嘅失去啦。咁所以第一個試探今日嘅意義咧我哋可以擴闊佢，唔係單單係食物嘅你係泛指一切生活嘅所需而生命嘅所需。所以而家咧你諗下咧，而家個後生仔又講簡單啫，我呢個年紀。係咪維持生命？好多人話俾我聽咧，你夠鐘退休㗎咯喎，跟住就 send 條 sell 啦。你退休之後咧，你要儲幾多錢啦？係嘛？有好多咁噶嘛。有親銀行咧，喂我存一支票啫，咁咪捉住你，佢講我幾廿年之後嘅嘢。跟住我望下佢，哇！小朋友，你好似得20零歲嘅啫喎，你同我 sell 我將來嘅嘢，係咪？我都好笑
但係咧試過一次計一計咧，佢話哇，根本我做多幾年我退休㗎咯喎，我點可能揾呢幾嚿錢啊？唉唔緊要嚇，你幫襯我買呢啲基金就得㗎啦咁嘅樣。咁但係維持一個乜嘢嘅生命啊？其實我哋都知道，我哋嘅人生係個客運會過去嘅。一把年紀亦都知道什麼享受啊，什麼係呢個嘅美食啊？你食自助餐你就覺得係咪啊？任你食，其實你都係攞你自己個肚，亦都未必一定個滿足感好大，係嘛？好啊，係咪？其實最慘一樣嘅係失去咗嗰種嘅起初嗰種感覺，呢個係最重要。即係如果我嘅生命只不過係喺物質裏邊去打轉嘅話咧，我好快就會厭煩嘅，因為佢滿足唔到我。所以呢個嘅維持呢個嘅生命所需物質裏邊咧物慾無窮啦，當然所以都對照翻嚟講，我哋今日成日廣東人講話揾食係咪我哋唯一嘅意願？係嘛？我哋揾到食。過一個唔算太差嘅生活我哋係翻回應問題嘅時候我哋知唔知道我哋除咗真正嘅需要係咩嘢咧？除咗填飽個肚，除咗儲多啲錢，將來有得食除咗揾一間更加大嘅屋之外，其實呢個係咪嗰個核心？上帝冇否定我哋呢個需要嘅弟兄姊妹，所以你陣間出去飲杯茶食個包或者買件衫咧，唔好覺得唔好意思或者好似咩咁樣上帝祝福你生活豐富，呢個係恩典，但係要提醒我哋唔可以停喺呢一度。生命不在乎吃喝生命嘅意義同價值，亦都唔係話我食得幾多嘢，食得幾好，住幾大屋，唔係呢個。而係同上帝嘅生命嚟到連結，我哋嘅身份耶穌係人子今日我哋嘅身份係咩咧？我哋係上帝嘅子民嚟㗎，神揀選咗我哋出嚟，我哋有我哋特別嘅使命喺度，我哋都有能力，教會係好大能力㗎，你睇睇大範圍裏邊嚟講你就喺香港好簡單啫嘛，我教書就知啦你揀學校揀基督教學校定揀佛教學校？唔係佛教學校辦得唔好，我都識好多佛教學校長好好㗎，即係有兩間，多數啲人揀咧都係基督教多數。點解咧？就算佢唔信耶穌，佢都中意將啲仔女擺喺教會或者教會幼稚園喎，因為佢覺得乖啲嘅嗰啲，係咪啊？呢個我哋集體嘅見證，因為有能力啊嘛，我哋相信基督徒係有愛心㗎嘛，係嘛？我好多學生走嚟讀教育嘅話咧，佢都係基督徒，因為覺得感受到上一代基督徒老師嘅嗰個嘅愛護，於是佢哋願意將呢個愛心嚟去繼續影響下一代啊嘛，好重要㗎。成個社會制度講公道講公義，係咪啊？見到一啲被欺壓嘅人，我哋出聲，呢啲咪耶穌嘅教訓嚟咯，由聖經嚟咯嘅熟悉嘅強國，佢有另外一套嘅標準乜嘢標準都假佢一樣，心中沒有上帝，所以佢唔守嗰啲標準。係咪？你話咩普世價值咩？普世價值其實都係嗰啲啫嘛，仁愛公義係咪和平唔好欺壓弱小嗰啲啊嘛。你唔抽走呢啲，生命有咩意義？今日我哋教會，我哋能唔能夠堅持翻呢幾樣嘢咧？學校耶穌基督回應呢個嘅撒旦嘅試探嘅時候我哋有冇信心？有冇信心？即使我而家係捱緊餓即使係我用一個比較笨嘅方法我仍然相信上帝掌管呢個歷史，掌管我哋嘅生命，掌管呢個嘅社會咧，呢個好重要呢個係我哋成日強調呢個信心我哋相信神嘅供應咧。今日冇馬拿跌落嚟嘅，冇弟兄姊妹你熟悉嘅人裏邊有冇人捱餓？冇冇咪唔使做啦，我哋係咪？唔係嘅，其實佢哋雖然唔係捱餓，但係佢哋有其他嘅需要唔係喺天上面跌落嚟嘅嗰啲唔信耶穌嘅人，佢哋嘅嗎哪係教會，係我哋嚟到去用我哋嘅愛心嚟到去支援佢哋嘅。有人捱餓，我哋睇見世界上邊有人有需要嘅時候，如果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作為上帝嘅揀選嘅群體，我哋係無動於衷冇反應嘅話咧，呢個唔係上帝嘅心意。因為耶穌話：
我哋在當中最軟弱嗰個喺監我哋探佢，我哋冇嘢食冇水飲嘅時候，我哋俾佢，我哋做喺呢啲最少嘅一個弟兄身上邊，就係做喺耶穌嘅身上，呢個係耶穌嘅教法。今時今日，我哋係咪好似詩人咁喺曠野咧？嗎哪喺邊度咧？我哋自己有冇每一日嚟到去經歷咧？我哋我好強調一樣嘢咧，你信耶穌唔好諗住我信耶穌啊，你錯啊！上帝感動你信耶穌㗎，佢係個恩典嚟㗎。好多人講幾廿年唔信就唔信啦，我話唔信我係唔信啦。我哋應該係佢唔信我講，你唔應該用啲咁樣，你點解驚嘅？你都戥佢可憐啊！原來上帝透過我哋咁多人感動你，你都唔信，真係可憐啊！係咪啊？我唔會恐嚇佢咩地獄嘅火啊嗰啲啦，唔講嗰啲啦，淨係講你享受唔到今世神同在嗰種嘅能力同埋平安，你已經損失好大。應該懷住憐憫嘅心嚟到去傳福音，呢個係好重要。另外，當我哋信咗耶穌嘅時候，我哋起嚟，我哋靠主，我哋有盼望，基督徒有盼望。我哋係咪每一日經歷神嘅恩典？雞毛蒜皮，大大小小，起埋諗下神你又補下聖靈嘅提醒，我哋嘅祈禱，我哋嘅默想係咪合乎神嘅心意？我哋一個見證，我哋係基督徒嘅群體，一個分辨出嚟嘅群體。我哋就係同你諗，我講唔明嘅即係你話我，即係譬如話同性戀問題我都身邊我識得有啲同志嘅，你大學咩都有㗎啦，係嘛？咁我又唔會彈開咁嗰啲，係咪啊？咁我哋唔好摸我就得啦，我唔得係嘛？咁但係你話我哋個心胸闊啲嘛？我心胸好闊啊，不過呢個我信仰，我係上帝分辨我出嚟嘅群體啊嘛，上帝唔中意啊嘛。起碼喺我個領袖裏邊，我覺得呢個係我唔明啊，係咪啊？你唔需要說服我咁你都冇逼埋嚟咯，即係反正信耶穌都係少數啫，係咪？咁你話我有信耶穌，我有呢啲，咁你唔係真係信耶穌，大家你唔係喎，即係聖經唔係咁樣講嘅喎，係嘛？跟住你話咁我哋聖經講啲佢解到㗎嘛，咁又唔係喎，係咪？你冇理由淨係你揀你中意嗰啲出嚟就話係㗎嘛，咁所以。我哋係一個分辨出嚟嘅群體，我哋要活出上帝俾我哋嘅要求，等於當日以色列人分辨出嚟，同周圍嘅民族唔一樣，佢就突出咗上帝喺呢一個對人嘅嗰個嘅心意。咁當然即係我哋違反咗或者我哋做唔到嘅時候咧，嗰個上帝會教導我哋啦。所以第一個試探嘅重點係乘虛而入。引誘人離開神，用自己嘅方法去解決問題。今日咧，其實最大嘅試探係不知不覺。我哋每日喺生活裏邊，我哋星期日翻嚟教會祈禱係神喺度啊咁樣飲完茶聽日翻工面對嗰啲猙獰嘅面孔乜都唔記得晒咯，係嘛？我又嚟啦，係嘛？翻工之前會唔會祈禱咧？祈禱叫上帝唔好叫我遇到呢個人㗎嘛。冇行㗎，咪佢哋 boss 係咪？而啲 boss 講嘢通常都冇答案㗎嘛，係嘛？你話咧即係好縮骨。琴日我哋查經嘅時候咧，我啲朋友都話佢都做到好高級㗎啦，都好高級都仲有 boss 㗎嘛。佢話好慘開會嘅時候佢要猜測 boss 嘅心意講你講3個方法出嚟點樣解決 A 唔得 B 唔好 C 都唔好。跟住你諗下，咁點翻去再諗過，我第日嚟睇個 D、E、F 啱啦，點樣出嚟嘅咧？原來咧轉打定喺嗰度咧，佢聽到 boss 好似諗過呢個方法 F， 跟住好佢真係好啦，就照呢個提議做啦，衰咗咁點啦？你妥協啦，係咪啊？但係其實 Grace 諗嘅嘢完全係 boss 想做嗰樣嘢啊嘛，係咪啊？咁 boss 永遠應承。我哋上帝唔係咁樣樣，我哋都要猜測上帝嘅心意，唔使猜測，明明顯顯嘅同埋我哋做衰咗，佢唔會賴我哋嘅，係嘛？咁呢個係最大嘅分別。所以我哋祈禱嘅時候，我哋係要貼近神嚟到去改變我哋嗰個生活
所以第八章《申命記》嘅第八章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呢句聖經咧，好重要啊！特別喺我哋呢個豐富嘅日子裏邊，特別喺我哋而家冇乜啊！我哋話魔鬼第一個嘅試探對耶穌咧係一個乘虛而入，係一個好 mild 啊，即係好隨便嘅啫。你肚餓咪食嘢咯。但係其實嚟講，如果我哋唔謹慎嘅話咧，往往我哋最中招咧就係我哋最豐富嘅時候。你病到死地下，你實祈禱；你最開心嘅時候，你唔會祈禱咁樣。同唔同意？你一切順境嘅時候，你以為呢啲係我嘅作為，我幾叻，我讀書又叻，係嘛？我又討科試歡心，我今年花紅又高。但係我哋要記住一樣嘢，呢一個嘅能力都係耶和華俾我哋嘅，唔好心高氣傲，忘記耶和華。成個以色列就係咁樣需要，因為教會今日基督徒好多時候都係咁樣樣。我哋嘅教會我哋好搏命去滿足弟兄姊妹嗰個需要音響教好啲位置舒服啲我聽嘅有啲教會咧起身堂嘅時候咧，停車場要大，如果咪吸引唔到嗰啲係咪揸車嗰啲唔方便議會要好，所以咧啲護士咁嗰啲最好我以前個舞會係咁，真係好好嘅，有細路最好去嗰度，因為你可以專心聽到啊嘛，有護士幫你湊 B B 喎，犀唔犀利啊？咁你咪去嗰間係話湊 B B 照顧唔好。而係話，如果當我哋將呢一個變成咗吸引人嚟教會嘅手段嘅話咧，呢個係問題。嚟教會係咩啊？嚟教會唔係睇場戲唔係睇 show嚟教會係見證神，而一齊去敬拜，對正翻我哋嘅生活係咪喺翻神裏邊所以教話唔滿足呢個社會嘅衣食住行、身心娛樂嘅需要，唔係咪補習班？去旅行仍然需要，但係我哋知道呢個唔係我哋唯一個目的。人活着不是單靠食物。如果我哋冇上帝嘅説話跟隨落去，我哋冇教訓嘅話咧，我哋同隔離嗰啲嘅咩樂善堂咧毫無分別。但係我哋嘅重點就係話，我哋要耶穌基督嘅榜樣。耶穌嘅榜樣係咩嘢咧？唔否定自己有能力唔否定自己嘅特別嘅身份，否定自己都有呢個需要。但係堅持由上帝口裏面所出嘅一切話，作為我哋嘅嗰個嘅依歸同埋準則。所以弟兄姊妹，即係今日同大家嚟到去思想嘅時候咧，其實都係自我提醒，我哋越嚟越豐富我哋越嚟越安詳，但係我哋唔好忘記呢啲都係上帝嘅恩典，讓我哋喺每一日裏邊，我哋都要重溫一次神俾我哋嘅咁大嘅祝福。當我哋除咗一個感恩嘅心嚟到過咩嘅生活嘅時候，我哋就有能力亦都有呢咁嘅眼界去睇到身邊嗰啲比我哋更加有需要嘅朋友弟兄姊妹，以至我哋去將上帝嘅愛嚟到同我哋分享，令我哋嘅教會能夠成為呢個社區裏邊嘅一個好重要嘅上帝嘅結果。我哋一齊嚟。聽我主，我哋多謝你，讓我哋重新嚟到去藉著聖經嚟到去思考神你嗰個嘅對我哋嘅心意。主，你知道我哋軟弱，我哋多時候都忘記你嗰個恩典，好多時候亦都係大言不慚，以為好多嘅作為都係我哋自己嘅能力嚟到去做到。但神求你係開我哋眼睛，聖靈感動我哋，讓我哋知道一切都係你嘅恩典。其實你係喺背後裏邊一切嚟到去帶領住我哋。今日我哋健健康康、平平安安嘅企喺你面前，你去敬拜你，呢個都係佢嘅恩典。但係就求你繼續保守我哋，祝福呢個教會，讓我哋真係能夠喺弟兄姊妹裏邊有好嘅團契，亦都。